莊家俊老師。咁今日咧，我會分享一啲嘅主題啦。咁喺分享一個主題之前呢，我想先從一個小故事講起。話說咧，我咧同我嘅小朋友咧都好中意食雞蛋仔嘅。咁咧有一次咧，我就買咗一份嘅雞蛋仔啦，咁啊俾我兩個小朋友食喎。咁咧以下咧就有咁樣嘅經歷。咁我咧就同佢哋講好咗，喂，阿哥阿妹咧一人一半嘅。阿哥咧平時都好中意分享噶，但係嗰時咧實在係太中意食啦，咁啊一嚿又一嚿咁樣食，忍唔住咧就食埋妹妹嗰份。結果咧食咗成3/4咧先至俾妹妹喎。咁妹妹見到梗係好唔開心啦。咁於是咧佢就即刻同我告狀啦。咁啊覺得哥哥食咗我嗰份啊咁樣。咁見到咁嘅情況咧，我就同哥哥講：喂，你咁樣做唔啱喎，明明講好咗一人一半噶嘛。咁下次咧我淨係買俾阿妹噶啦。咁阿哥咧聽到梗係好唔開心啦，咁喊得好緊要喎。咁如果你係阿妹嘅時候，見到咁樣嘅處理，你又會覺得點呢？可能你會覺得好嘢，咁下次就得我食，咁阿哥咧就即係唔應該啦咁樣。咁但係咧點知呢個時候，阿妹咧就做咗個舉動喎。佢咧將剩翻嘅雞蛋仔咧再分一半咧俾阿哥食。我就問佢：點解你咁做嘅？佢同我講。佢話因為咧，我唔想見到哥哥冇得食啊，我亦都唔想見到哥哥喊。喺呢件事上面咧，我見到有兩個發現喎。第一，呢份同理心咧，似乎係一個與生俱來嘅根本。明明咧，其實啱啱嘅賞罰已經係一個好公平嘅安排，但係咧，阿妹咧仍然咧選擇咧將佢僅餘嘅剩翻一半咧，係俾阿哥。喺當中咧，我哋似乎見到佢咧係一種代入咗哥哥嘅感受，唔想見到佢唔開心。外國咧有研究發現啊，即使咧未經過任何嘅道德教育，原來喺 BB 嘅腦入邊咧已經存在住一種嘅同理機制。同理心咧係源於腦神經入邊嘅自然律動，咁係一種反射嘅動作，多過咧深思熟慮舉動。但係同時間，同理心咧，亦都會因為個人嘅慾望啦、心理狀態同埋後天嘅經歷咧而受限嘅。就好似阿哥咁，如果冇經過正視糾正嘅話咧，久而久之呢份同理心咧就會冇咗噶啦。想知道點樣去培養呢個嘅同理心呢？我哋先睇一睇下喺教育心理學家入邊咧就羅列咗一啲咧缺乏同理心嘅行為喎。咁我唔知道咧有冇一啲咧係大家都似曾相識或者咧自己都親身經歷過嘅呢？會唔會係唔理其他人嘅感受啦？淨係做自己想做嘅嘢啦，或者係咧唔能夠接受批評喎。當人哋批評佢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好唔滿意啦。呢啲咧可能都係我哋平時咧喺群體啦或者朋友之間咧都會發生嘅喎。咁我哋咧要先諗下，其實同理心係啲乜嘢呢？孔子咧講過：己所不欲，勿施於人，似乎就係一個好具體嘅明證。自己唔中意嘅事咧，唔好加諸喺人哋身上。調翻轉，自己唔中意嘅嘢，人哋俾我哋咧，我哋都會唔開心喎。咁換句話講，其實就即係話同理心係換位思考，企喺人哋嘅角度或者立場去理解人哋嘅感受、觀點同埋行為。同理心同同情心唔同嘅係，同情心咧只係憑個人嘅經驗去判斷對方嘅感受，而同理心咧係會需要代入去對方嘅立場去思考。要做到咧換位思考咧，其實係需要日積月累嘅培養。大體咧可以分成4個步驟嘅。第一係自覺，跟住係理解，然後係代入，最後係實踐。第一步，我哋要先去洞察自己嘅情緒。喺理解人哋之前咧，其實應該要先理解自己喎。講一個例子啊，咁咧我曾經咧試過喺繁忙時間咧等巴士啊，咁嗰陣時6點幾7點已經好攰啦，放工嘅時候，咁咧等到一架巴士，等咗成15分鐘，架巴士終於都嚟啦。咁巴士咧其實入邊咧仲有好多空位可以企嘅，咁但係咧因為前面已經滿晒咧，咁我哋就上唔到車喎。咁個司機咧就係咁叫中間嘅乘客：喂，快啲褪入少少啦，盡量褪入少少啦咁樣。咁但係咧中間嘅乘客咧都無動於衷啦，唔肯入去啦。結果咧咁咧司機咧無奈咧就繼續開車啦。咁啊即係上唔到車，咁結果就等下一架啦。點知下一架咧又因為客滿飛站喎，咁前前後後咧等咗2班車咧，足足超過到30分鐘。嗰刻嘅你，如果已經好想翻屋企嘅時候，遇到咁嘅情況，你會有啲咩感受呢？咁我當時嘅感受就係好敏陣、好氣憤、好辛苦，又好無助，甚至咧隔離嗰個乘客咧就話咧：
喂，不如打去九巴啦，可唔可以叫佢加多幾個班次啊？咁樣。於是咧，當我下一次咧見到出面嘅人即係喺車入邊見到出面嘅人咧，同樣都係一種好無助嘅情況，咁我就會嘗試明白下啦。佢哋會唔會喺嗰刻都已經好攰有啲嘅學生好想放學翻屋企，佢哋會唔會都係好敏陣、好氣憤、好辛苦、好無助呢？如果係咁嘅情況下，我其實係咪可以選擇行入少少，盡量騰翻空一啲前車嘅空間，等佢哋都可以上到車，咁佢哋咪唔使等咁耐咯。所以其實我哋呢，如果認清咗自己嘅感受，我哋就可以更加好咁去理解其他人，特別係一啲相近身份處境嘅人嘅想法、信念呢，其實我哋會特別容易去理解嘅。作為學生嘅你哋可以更加理解到身邊同學嘅感受。有時如果我哋唔清楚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可以主動去聽、主動去問、客觀嘅去聆聽、去接收佢哋嘅諗法。於是啦，當我哋可以去嘗試代入佢哋嘅時候，我哋就能夠更加感受到佢哋嘅情緒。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喺考試嘅時候咧，因為其他發出嘅嘈雜嘅聲音咧，令到你覺得好騷擾喎。有啲同學拉燈啦，或者係攞支筆係咁撳啦，甚至係大聲呼吸啦咁樣。特別咧係考 oral 嗰陣，其實係咧等候嘅同學同考試同學喺同一間房，可能咧你嘅聲音都會騷擾到同學同埋老師。不妨試下將呢份嘅難受代入喺人哋身上面。諗下，其實考試已經好緊張，需要好集中情緒嘅時候，如果仲要俾呢啲騷擾到，其實係非常之辛苦嘅。最後啦，當我哋感受到對方嘅辛苦嗰陣，我哋就可以實踐去將呢嘅一切化做具體嘅行動。根據我哋對其他人嘅需求同埋理解，我哋嘗試共情同埋去幫佢哋。有時候做 project 嘅時候啦，如果我哋能夠去體諒到對方嘅難處，我哋可能就會少一分指責，多一分嘅耐性。又或者我哋明白到其實 project 每個同學仔都好努力付出嗰陣，我哋係咪可以互相分擔，唔去做 free rider 呢？有啲時候自己考得唔好，都好想咧爸爸媽媽去體諒自己，而唔係一味咧去鬧即係點解今次考得咁差啊？同樣嘅道理，當身邊嘅同學仔佢哋嘅成績唔好嘅時候，覺得好難過，我哋係咪可以多一個嘅陪伴，明白佢哋感受多啲呢？喺同理心方面，耶穌咧成為咗我哋好好嘅榜樣。喺福音書咧記載咗個故事，就係耶穌嘅朋友咧叫做拉撒路咧，佢過身。幾日之後咧，耶穌咧就去揾拉撒路嘅兩位家姐瑪利亞同埋馬大。咁耶穌咧喺嗰刻咧見到佢哋喊。喺約翰福音入邊咧有記載到，耶穌看見他哭，並看見與他同來的猶太人也哭，就心裏悲嘆，又甚憂愁。耶穌哭了。耶穌咧其實幾日前已經知道咧佢嘅朋友拉撒路過身㗎喇，亦都咧心裏面知道咧，其實幾日之後我就會去到將佢復活返。因此其實耶穌本來就冇必要喊㗎，甚至佢可以直接同佢哋講，唔使喊啦，一陣我咪將佢復活返咯咁樣。咁但係耶穌嗰刻喊咗。耶穌之所以喊，係因為佢選擇去代入瑪利亞、馬大嘅感受。為咗佢哋所經歷嘅痛苦而喊，因為嗰一刻嘅痛苦對於佢哋嚟講仍然係真實嘅痛苦。耶穌咧往往會先感同身受，再去解決問題。我哋見到耶穌有好多時候佢會陪伴窮人、陪伴軟弱嘅人，佢咧往往都係先去感同身受佢哋嘅需要，甚或是獨成肉身去為我哋捨命。呢個係同理心嘅極致。我哋可唔可以喺入邊不妨都學習一下？當身邊嘅人唔開心嗰陣，我哋係咪可以試下感受下佢哋嘅感受呢？體會到佢哋嘅需要，俾多啲嘅支持，最後一步先至提出解決嘅方法。學習同理呢，其實對於家庭處理啦、人際關係啦、心理嘅健康呢都好重要。換位思考呢，不妨由一啲小事嘅做起。做每一個決定之前呢，嘗試諗下。可唔可以試下用我一個第一人稱去代入去每一件事？例如考試嗰陣，我隔離位佢不斷撳完紙筆發出啲聲音。我咧明明喺堂上面彙報緊，其他同學咧就喺度笑啊、傾偈啊，令到我好不知所措。我為住考試成績好唔開心嗰陣，同學竟然咁樣講咁容易嘢都唔識，甚至咧網上面咧會攞我個名或者我張相去攞嚟開玩笑。或者咧，人有三急，好想去廁所嗰陣咧，發現每一個廁格咧
都係倒晒啲湯渣啊，整到周圍都係非常之污糟。咁呢個時候，你又中唔中意人哋咁樣去對待你自己呢？多啲嘅感同身受，或者好多自我自私嘅行為，其實都係可以主動選擇唔去做。希望咧大家都能夠嘗試去換位思考，代入下人哋嘅感受，去嘗試諗下可以點樣去做。咁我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一度，而家嘅時間呢，就交俾藍 Sir。